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日更频道的想今集呢，跟大家更新一下何太那边的资讯啦。咁佢今日呢都做了一些很出位的事情啊。佢就是在佢的所谓抖音那里啦，就出了三条的影片，在粉丝群那里出这三条影片啊，就是啊可伯帮佢做按摩的影片啊。咁当然啦，这三条片呢，有一条片就是按佢个肚的。按佢个肚嗰一段呢，我就真係唔想放上嚟啦，太核突太呕心啊，我自己都睇唔到落去啦，费事污染你哋嘅眼睛啦。咁不过另外两条片就可以俾大家睇一睇望一望嘅，諗睇片啦。各位粉丝宝宝早晨，嗱，我老公仔喺度依家同我美睇嘅，即係减肥嘅。看我老公仔几锡我，帮我按摩减肥 ，keep fit 美体。各位粉丝宝宝早晨，嗱，我老公仔喺度帮我减紧肚腩啊，按紧肚啊，我一教佢呢套手法，佢就识嘅啦。嗱，咁啊，睇到个片啦，咁呢个片呢，其实就係啊可伯就帮佢按摩啦，咁仲有一段呢，其实就係按佢个肚嘅，咁按佢个肚嗰度呢，我遮住咗佢肚啦，我话费事俾大家睇到佢点样按，因为好核突好呕心啊，甚至乎呢喺大陆嚟讲啊，呢啲呢可能係一啲唔出得街嘅影片嚟㗎。佢提到啦，话自己啊呢套手法啊教咗可伯啊，阿可伯呢就好识得帮佢按返按肚啊，係做一个减肥啊。其实你话按肚减肥呢一样嘢呢，不如你做下运动啦，搞咁多嘢做咩呢？你唔会以为真係可伯同你咁样按两嘢就可以瘦系咪呀？咁但係其实佢呢件事呢，我觉得都系几回力标嘅。点解呢？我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啊，记唔记得啊，当时呢佢就话报纸档啊嗰、那个老板娘啦，就拿高个肚皮啊，俾阿何生睇啊，咁扑街啊！嗱，呢段片呢又可以俾大家听返啦。佢呢真係无时无刻呢都可以俾一啲回力镖嘢俾我哋笑一笑吓。人渣啦，乜都屈得差啊！我煲啲爱心汤送俾我老公何生饮，佢又屈人哋系迷魂汤，佢嗰啲正人渣嚟嘅。即是枉啊何生当初对他们那么好 啊，想吃什么都送到啊，买足足一年饭给他们吃啊，是买饭买饭钱，人家何生都洗了几万啦，这么没良心是不是？这样来害人，来诋毁人，中伤人，这是没有人性的人渣来的。啊何生，之前你有跟我说啊，那个报纸婆这样做，表面上说想认跟他想契做的契女，后来何生都没答应他想契，就是说迟些迟些，这样一次次推了，又耍手段啊，立大髀立肚皮啊，用波啊，这些招数啊，何生很醒的，他都懂跟我说，当时他说唔知系咪佢个老公教佢嘅添啊咁样，所以阿豪生呢份人系好小心嘅一个人嚟噶，乜都即系会认识到佢啲计计噶。佢嗰啲就真系想屈阿豪生嘅钱噶啦，吓咩计都谂得出嘅，吓借20万冇得借，10万冇得借，5万冇得借。啊，咪反面咯，咁样嘅，咪怀恨在心咯，根本都冇去念人哋啊！何生平时对佢系几好，对佢全家人系几好。谂头先嘅按摩片咧，我就停咗佢啦，就一张图片，然后攞我哋个 logo 啊遮住个肚腩啦。咁但系你亦都听翻啦，咁我之前其实都有同大家讲过啊，有啲人咧，佢自己
就係一啲唔係咁好嘅人啦，跟住就會係覺得人哋會同佢做埋一樣嘅嘢啊，譬如揦高個肚皮啊，或者係啊攞個波啊撞人啊呢類咁嘅事件啦。咁而家呢，我係真係幾相信阿河馬係有做啲咁嘅事情喎，即係話佢呢啲可能亦都係迴力鏢啦，就一嘢呢打翻去自己嗰度啊。但係呢啲咁樣嘅影片其實系几肉酸嘅，肉酸喺边度啊？喂，可伯一个大男人啊，你估佢唔使要面嘅咩？其实佢而家呢，佢揾到流量密码嘅，何太嘅流量密码呢，就系虐待可伯啦。虽然啊，呢啲咁样嘅夫妻生活、夫妻情趣，可能我哋会觉得冇乜嘢，但系有好多嘢啊，宁俾人知啊，莫俾人见噶嘛。你而家咁样将可伯啊呢啲咁样嘅动作啊 po 晒上网，佢啲仔女会点谂呢？咁网友会点谂呢？其实佢就唔介意嘅，佢而家介意嘅呢，就系热度、流量，因为佢已经开始冇流量噶啦，再加埋奥运呢一波一路去到8月11号啦，个流量。系会跌得更加之快嘅，就变成佢而家系要不断谂方法去保持自己嘅热度，而且佢又未翻大陆做直播啦。如果佢翻大陆直播嘅，咁可能会好少少，唔会好得好多，因为佢能够讲嘅嘢呢，其实已经好少噶啦。佢而家做呢啲动作，其实最主要呢，只系想 keep 住自己嘅嗰一个流量啊。佢希望能够可以继续维持到热度，维持到之后呢，就可以喺 YouTube 嗰度直播，然后赚钱啦。即系呢一啲呢。就系佢嘅一个如意算盘啦，但系呢啲咁样嘅如意算盘，我就唔太睇好咯。咁因为系蠢嘅，你谂下，你出完呢啲咁样嘅影片，基本上你肯定会俾人举报嘅。你咁样俾人举报完之后，你抖音嗰个大号咪一样系死。咁我睇唔到有任何嘅生路可以行得到出嚟咯。就算啊，佢嘅嗰一个嘅所谓 YouTube 啊，都唔见得个订阅升得好快。咁以咁样嘅速度嚟讲，佢要开到直播系要唔短嘅时间咯。就算你话佢买订阅买上去啊，其实佢买订阅买上去嘅话，啲订阅始终都会跌嘅，跌翻落嚟之后呢，亦都系会限流咯。咁对佢嚟讲冇任何好处，冇任何着数，佢只不过喺度幻想自己可以透过 YouTube 然后收好多好多嘅货金，然后几十万一个月咯。咁其实做嘅所有嘢都系为钱，冇钱嘅话呢，佢系乜都唔会做，唔会行嘅。嚟到而家其实已经系睇清睇楚佢呢一个人嘅谂法噶啦。咁不过最惨可白咯，咁系唔系惨呢？大家觉得，即系我自己有咁样睇，有啲嘢呢，一个愿打，一个愿挨，咁然后啦，可白。佢係擔心嘅，擔心呢個老婆就黐埋去個美國佬度，所以而家個老婆叫佢做啲乜嘢，佢都會照做。何太啊變咗某啲人嘅扯線公仔，而阿可伯呢就變成何太嘅扯線公仔啊！即係話而家咁樣呢，係一環扣一環，大家係互相牽制住大家咯。咁不過講翻轉頭啦，可伯亦都冇退路噶啦，因為你諗下，佢同啲仔女啊已經反曬面啦，然後又將自己個亡妻又鬧埋啦，咁嘅話佢仲邊有退路啊？只能夠係阿河馬講啲乜嘢？阿可伯就照做，叫佢按摩啊！你睇下佢个样啊，其实都唔系话笑得出噶，嗰个样好似系忍辱负重咁噶。喂，但系件事搞成而家咁，系你自己攞嚟嘅。你本来呢，你就算闹啲仔女啊，你生佢出嚟嘅，你养大佢嘅，你闹佢，可能都天经地义啊，叫做抵闹啊，你中意点就点，始终系老豆啊嘛。但系你攞埋死咗嗰个老婆嚟讲呢，系一啲好恶劣嘅一个做法嚟咯。亦都系因为咁样啊，可伯嗰一个嘅厌恶度咧，系一下子提高咗好多噶，就系因为咁样嘅一个做法啦，令到可伯而家大家都系觉得佢抵死嘅。而家佢咁样去帮人按摩啊，俾人拍晒上网，我谂作为一个男人咧，冇乜边几个系想俾人咁样铺咯。咁但系冇办法啦，自己所做嘅恶果，自己要承受翻噶嘛。而家你咪就系变成一个所谓嘅老婆奴咯，所谓嘅折堕咯，成80岁人啊，俾人咁样摆上网啊！
好啦，咁今集呢就同大家简简单单讲一讲件事啦。咁详细嘅话呢，今晚10:30直播同大家再倾倾啦。咁我哋今集同大家睇到呢度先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见啦，拜拜。